你梗係在下啦，唔通再聲望？你對寶唔好講咯！啊！放唔放？點解又放？係唔放啊嘛？放！乜我唔割拖，你割啊？我連呢個頭都割埋啦！對寶，我真係喂！你都把我割甩呢個口啊！咩先你？嘿，你攞咗我把刀做乜嘢啊？睇人你把刀有幾重啫嘛？嗱，你份你咯。唔錯，唔錯。